你知唔知啊？有晒啊！咁多人跳嘅，因為聽唔到啊！你播 stay 做乜啊？你要播你都播第二個啦。睇聽到啦，啱啱播 stay 啊嘛，好濕10%嘅10%收啦你。我抌個煙霧彈二價劣增先。喂，有人攞散彈。連燈都你 Help！ 聽唔到啊，其實。school 嗰邊啦，school 學校。你唔係 school 咩？你唔去 school 咩？呢個 Baby Monster 嗰個都幾豐富。唔係啦，我而家聽緊歌啦。因為我而家播緊歌啊嘛。過嚟，嗱，爆頭擊殺，見唔見到？
我要做 RP 任務，所以我要包你，幫你 Awesome. 搞你。好喎，你成功地俾我爆頭擊殺，成功做咗任務，成功地又有 RP 積分。唔知唔知道你唱歌好難聽啊？下次唔好再唱啦，多謝。黃漢出過嚟，嗱，你知唔知道你犯咗啲咩錯啊？嗱，你今日寫法你吓？ Marked a vehicle. 星期幾啊？係喎，拍晒，係喎，佢係喎，死得一張，死啦！嗰條死人，嗰條死青蛙，唔係星期幾啊？佢星期幾見到我哋啊？即係邊日啊？哦，即係同啊，哦， Marked a vehicle. 即係嗰陣時落緊雨，唔係接邊個嗰陣時啊？係接邊個接邊個嗰陣時啊？但我好想笑死啊！我翻去問下羅子喬先。我同佢哋講晒啦。你啦，我尾筒化身消音器，零咯，做咩啊？而家-1，想換架車啊！呢架車唔係幾掂。呢架車 not good 啊！換架急。Marked a location. 死得。
留警告你，你唔好過光明頂嗰度啊！嗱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你部 iPad 上面咧，你部 iPad 上面係咪 download 咗一個即係嗰個 Science 嗰個 book 嗰個 app 啊？有冇見到？唔係啊，你會見到 Science 1B 咧係咩嘅咯？Science 1B 佢會教啲常識5年班嗰啲嘢咯。Marked a vehicle. I got 多謝你 supplies. 啊，我多謝你啊，我多謝你啊，你好天才啊！你好天才啊，黃人點可以天才到咁嘅？人點可以天才到咁嘅咧？唉，好渣！唔係我而家過去執多第二個空頭，之後我就俾把信號槍俾你，好冇？我而家去執第二個空頭，係咁你咪唔好信，咁你咪唔好信。就快啦！咁快啲攞繃帶補血啦！快啲攞繃帶補血啦！攞繃帶補血啦！呢啲都係最蠢㗎，攞繃帶補血。我咁天才，你冇得連個空頭都知道，我尾孔要配 M23，所以咧，佢同我俾咗個 M23俾我。垂直起飛，不過我嚟接你啦。我後面有一大堆人，都係揸住滑翔機嘅。再見。我實呃你嘅啫。我而家過嚟啦，我帶住嗰班滑翔機隊過嚟啦。點爬上去啊？歡迎光臨 Airplane Mobile。Welcome to 嚟！哇，咁所以咧，我都識啦。same。聽日我要去考個 KET 喎。考星期日啊？星期日啊？哦，聽日應該得閒。如果係星期日，我其實只不過下次都係佢哋連鎖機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
咁媽咪啊，仲直播啊？星期六嘅話，媽咪幾多點喎？上收唔收？晏晝2點。喂，等埋，唔係喎，1點喎。Help! 哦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Help！咁一齊跌分。可以啊。唔啦，唔啦，太勁啦！後面嚟人，後面嚟人。嗰邊有架美債車。條兄啊，又係嗰個翠嶺峰啊！又係嗰個翠嶺峰啊！應該得嘅。你記住睇天氣預報喎！你記住睇天氣預報喎！唔係睇下 book 唔 book 到條咧體育館，或者真 book 到體育館。淘汰。係，因為首先羽毛球場係好爭手嘅，之後第二一個籃球場係4個羽毛球場，賭你都知㗎啦。大機率係㗎啦，大概25%左右，25%左右。剎車啊喂！你剎車啊換，算啦冇嘢啦。不過落圖本身都係你想要。咁呢一架車俾我，呢一架車俾我，呢一架車俾我。喂話就一個山卡拉小區啦，就你啦。仲有我想講，又唔係有啲唔記得咗一件事咧。我有信號槍啊！好彩你嗰陣時救我。都橫掂，一個都係。唔係根據我預判，應該
下一個圈應該唔會喺礦啲池嗰度。英文好差，請你接受。E 城嗰度，我打中人嘅，點解我可以咁天才嘅打中人？我死得！你射緊邊度啊？哦，冇嘢，你射緊地下室啫。有個風球咧，你上嚟執風球啊你！黐線嗱，過嚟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嗱，你咁樣係會有黐噶，靠你啦！唔計公分啊！呢一個其實有一個方法可以上到去㗎，係啊。係啊，我覺得你點到呢邊都唔知。你 mark 實嗰個樓梯口，你 mark 實嗰個樓梯口。佢外國人嚟㗎。而家咪燒嗰度咯。